Hello，你哋好，今日我帶你哋一齊去買餸。我今日好想食魚啊！行去我附近嘅超市，到咗啦，入去咯。睇下先，魚喺呢度。貼咗橙色 label， 咦，半價喎，耶！買多一條先，去畀錢啦。好，返屋企。今日係收紙皮日。大家放啲紙皮放得好整齊，方便清潔工人收。喺我附近成日有架 Aston Martin， 等我影下佢先。返到屋企啦，快啲快啲！處理咗條魚先，呢度啲魚佢哋已經幫你刮晒啲鱗，同埋清理晒所有內臟。但係我都刮多一次，穩陣啲。印乾條魚，上粉，準備好薑蔥。開始煮啦！冚返個蓋，唔好畀啲油彈晒出嚟。係時候反第二面啦。加埋啲薑、蔥、紅水，搞掂嚕！食飯啊！哦，係啊，我唔鍾意食飯㗎，我淨係鍾意食餸。另外條魚，第二日我將佢煲咗湯，唔知你哋平時點樣煮魚嘅呢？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希望你哋鍾意呢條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 like，下次見。